有少少 heavy，因為係2024年嘅1月，我都覺得自己係全世界最幸福嘅人。無論頒獎禮啦，無論演唱會嘅成績都好好，但我冇諗過2024年係我人生當中最大考驗嘅。我唔係好善於將自己嘅情緒喺自己最悲傷或者最唔開心嘅時候去寫成旋律嘅。我通常都要等我消化咗嗰件事之後，然之後去到25年呢首歌24年對於我嚟講，2024年對於我嚟講有2個打擊。第一個打擊咧就係我隻貓貓，我屋企嘅最後一隻寵物啦。我喺香港咁多年陪伴我嘅最後一個伴Leslie 走咗。最難過嘅唔係佢年紀大，而係佢最尾嗰段時間，由於佢全身都係生滿晒一啲嘅腫瘤，同埋佢走得好痛苦。然之後到年底嘅時候，我好親愛嘅一個屋企人咁樣嘅，我覺得一個 mother figure， 我哋英皇娛樂嘅 CEO Shirley 離開咗。然之後25年嘅開始對於我嚟講係一片茫然。我喺做完上一個澳門演唱會之後，我俾自己休息咗好長嘅時間，慢慢做完晒所有嘢之後，喺我回憶嘅櫃桶裏邊攞翻一啲要去處理、要去面對嘅情緒。呢首歌一路收喺個櫃桶入邊都唔夠膽打開。然之後到我哋拍嘅一啲填詞人，填咗好多個唔同嘅版本，直至到最近，我同佢有類似嘅經歷。然之後佢話好快，我諗到寫到一啲嘢俾你咁樣。我覺得我哋人生當中最大嘅課題就係要學識喺我哋長大嘅過程當中，慢慢咁樣去同自己最愛嘅人、最愛嘅事去 say goodbye。情緒係痛苦嘅，但係當我哋識得去將佢面對、識得將佢釋懷嘅時候，可以化為另外一種嘅能量。所以以下呢首歌，由於佢都有屋企人，填詞嘅朋友都有屋企人喺去年嘅一場災難當中離開，所以我哋將成個過程，無論係我當時送我隻貓貓啦，送我 Shirley 啦，定係佢對佢屋企人，我哋又去到見佢最後一面，然之後帶住佢嘅灰燼，去到好靚嘅山河，將佢撒走，等佢回歸大自然。於是我寫咗以下嘅一首歌。佢喺10幾年前同我寫過一首好似嘅歌名嘅歌，今年都幫我寫咗以下嘅一首歌名叫做《靈魂相遇》。像個小